喂，你好。哎呀，又要膝頭哥做手術啊！唉，即係係啦。冇啊，咁祝你早日康復啦。係啦，咁休息下啦。哎呀，最近咧越嚟越多人啊，膝頭哥痛唔緊要啊，仲要走去做手術啊，夾硬要捱一刀。其實好多時咧，點解我哋會膝頭哥痛咧？大家有冇聽過一句説話咧？人老腳先衰咧。原來咧，我哋身體嘅血氣啊，即係我哋距離個腳咧，由我哋個心臟去到腳咧係最遠嘅位置啊嘛。所以咧，如果我哋唔去好好保養個腳咧，唔去好好喐動下佢咧，其實好多時啊，我哋膝頭哥會出現好多痛症嘅。咁好多人咧，中間可能咧，因為膝頭哥有啲黏連啊，或者有啲各種關節痛咧，哇就要走去做手術啦，又要捱一刀啦。有啲乜嘢方法，有啲乜嘢活動可以避免到或者減少到呢個膝頭哥痛，可以令到咧減低做手術嘅風險咧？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卡斯簡光明啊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一齊去片。好，嚟到呢個影片第一個動作咧，就係踎低起身咧，就係伸展我哋個大腿後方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打開我哋嘅雙腳咧，大概膊頭咁上下闊啦。咁兩隻腳咧可以微微向外指45度左右啦。然之後咧就可以咧慢慢咁樣去踎低。咁留意我哋踎低嘅時候咧，我哋輕輕咧個腳踭咧，確保就唔好離地啦。如果咧對腳咧唔係咁夠力嘅時候咧，咁有需要咧就可以用個手扶住一啲東西啦，或者扶住我哋嘅雙腳大腿或者膝頭哥咧，令到我哋嘅身體保持平衡嘅。咁我哋慢慢落去嘅時候呼氣，上嚟嘅時候吸氣。咁留意啦，當我哋上嚟呼氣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個 pat 呢可以輕輕咧推向上啦，咁亦都咧保持我哋嘅腰同埋我哋嘅雙腳呢就伸直嘅喎，咁感受到呢，我哋個腳嘅後面呢輕輕有拉扯嘅感覺呢已經係足夠啦。重複做呢個動作啦，慢慢踎低起身啦，咁我哋再伸展我哋嘅雙腳呢，大概做10下左右啦。咁呢個動作呢，我哋都係根據翻自己個能力啦去調節嘅。咁當然啦，做到嘅可以做多啲啦，未做到嘅做少過10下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動作嘅目的呢，除咗係鍛鍊我哋嘅大腿肌肉啦，咁亦都咧係穩定翻我哋嘅膝頭哥之餘呢，咁我哋呢亦都需要咧將我哋嘅大腿後面嘅組織啦，同埋我哋個膀胱經啊，慢慢放鬆翻佢嘅。做得非常之好啊！咁嚟到第二個動作啦，咁我哋需要將隻腳咧擺喺個凳上面咧，做呢個踩凳嘅弓箭步啊！咁首先咧就係將我哋嘅其中一隻腳咧，就係好似一個跨步咁樣啦，搭喺張凳上面啦。咁然而咧，我哋另外一隻腳咧個後腿咧輕輕咧就趌高，咁前面隻腳咧咁形成一個大概90度嘅位置咧，後腳再慢慢伸直咧，感覺到咧呢個跨步嘅位置呢，有種拉扯嘅感覺呢，咁就可以嘅啦。然之後啊，慢慢透過我哋嘅呼吸呢，慢慢吸一大啖氣呢，一呼氣呢，我哋可以向下面沉多少少啦。咁如果慢慢習慣咗呢個動作呢，可以輕輕將對腳褪後少少嘅。咁我哋呢，大概做呢個深呼吸嘅情況呢，重複做3到5下呢，咁就非常之好啦。當習慣咗呢，我哋就可以轉另外一邊，一樣啦。一開始唔需要去到咁盡嘅，慢慢覺得適應咗呢，可以將後面隻腳褪後少少呢，咁就非常之好啦。呢個動作嘅目的呢，就係打開我哋嘅髖關節啊，同時間呢，亦都係伸展緊我哋大腿前面呢個胃經啊。咁呢個呢，亦都係可以舒緩呢我哋有關嘅關節啦嚇，特別係我哋嘅髖關節呢，如果出現過緊嘅情況呢，咁亦都可以透過呢個動作呢係放鬆翻嘅。咁如果我哋嘅髖關節過緊嘅時候呢，其實會牽連到我哋嘅大腿呢，亦都出現緊嘅情況呢，亦都會出現膝頭哥痛嘅情況嘅。咁所以透過呢個動作呢，係可以有效咁幫大家改善膝頭哥痛嘅。
做得非常之好啊！嚟到呢個影片最後一個動作呢，就係伸展我哋嘅內胯。同樣地啦，咁我哋呢亦都係企喺度嘅。今次我哋面向前面啦，將其中一隻腳呢打橫咁樣擺喺張凳上面啦。咁留意啊，腳趾呢係要指向天空嘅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慢慢將我哋嘅身體呢向前曲啦。咁留意呢，保持條腰係直嘅。咁我哋一樣啦，保持呼吸。吸一大啖氣，一呼氣再推向前啦，感覺到個大腿內側有拉扯嘅感覺呢，已經係足夠啦。大概做5至8下嘅長呼吸呢，咁我哋呢搞掂啦，就可以轉另外一隻腳啦。其實好多時候啊，如果我哋出現呢個膝頭哥內側痛嘅情況呢，咁其實呢係會關聯到我哋個內胯大腿呢，呢個內側嘅經絡呢係有關係嘅。如果我哋啊有膝頭哥內側痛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呢必須呢第一件事啊就係放鬆我哋大腿入面嘅組織，咁先至會最有效啊幫助到我哋嘅膝頭哥痛嘅。好，大家覺得以上呢條影片幫唔幫到你呢？咁如果幫到呢，記得好緊要呢，就係 click 下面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等更加多人呢可以睇到呢個影片呢，更加多人可以受惠啊嘛。咁如果覺得呢有啲乜嘢唔同嘅痛症呢，好緊要啦嚇，腰酸背痛啊，任何嘅問題呢，歡迎大家喺下面留個言，等我可以知道啦，將來會拍更加多唔同嘅影片呢，可以幫助到更加多嘅人嘅。更加重要呢。嚟緊，我哋下面咧睇住呢個 link 就係我哋嘅線上課堂。如果想學更加多唔同點樣去處理腰酸背痛啊，或者唔同痛症嘅情況咧，透過拉筋令到自己咧可以身體更加健康，做到養生嘅效果咧，就記得參與我哋嘅線上課堂啦。到時我哋喺線上課堂再見大家，多謝各位。